大家都睇到呢包綠豆啦，嗱，呢包綠豆我去樓下度買嘅，16蚊一包，會員價1斤裝。其實好多雜貨鋪10蚊斤都有嘅，不過佢咁啲獨立包裝冇所謂啦。嗱，早嗰幾日咧，我出街咧就翻到嚟屋企咧，好唔舒服啊，個喉嚨好痕啊，好確啊，同埋有幾聲咳嘅，即係好似揦住咁嘅，即係聞到一啲唔好嘅空氣啊。最近香港地嘅空氣咧，大家都明白，即係比較差嘅。咁又好唔舒服，不斷飲水都冇乜作用嘅。咁諗嚟諗去都唔知點，咁我又去問下啲生草藥啊，婆婆啊、公公咁啦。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嘅係綠豆水。其實綠豆水咧同呢個土茯苓啊係兩者咧係有啲唔同嘅。土茯苓都係解毒嘅。嗱，我有條片係土茯苓嘅，同埋我煲土茯苓飲咧，我係單一煲土茯苓嘅，我唔會溝左溝右嘅啲生草藥。其實以前我幾十年前咧我都唔識嘅，去生草藥鋪嗰度咧有啲咩煲啊解毒啊咁樣，咁嗰啲生草藥阿嬸阿叔咧就會執隻老鼠落去啦，執隻牛大力落去啦，一味叫執多啲嘢就有益有好處嘅。但係我熟咗之後，幾十年之後識咗啲生草藥婆婆公公，你睇到啦，我同佢嗰個關係，我傾偈咧，佢就教我淨係單一煲土茯苓都得㗎啦。咁因為佢一個功效就除咗個功效，綠豆水、海帶綠豆沙我有煲過嘅，解毒嘅。嗱，綠豆水有咩咁巴閉咧？其實綠豆水喺而家現在嘅環境咧，就可以俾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啦。嗱，咁而家一路煲一路同大家講，我今日就用電飯煲嚟煲，仲簡單清楚。好，馬上做啦。嗱，其實煲綠豆水咧就唔使煲咁多嘅，呢度1斤綠豆，我哋煲半斤得啦，因為我煲1.5升，唔煲咁多，一次過飲2杯就得啦。煲綠豆水就係好簡單。嗱，我今次乜都唔落啦，又唔落呢個海帶啊，或者臭草啊，即係喺最簡單嘅方法就做到最好嘅效果。嗱，撥呢度1斤，落半斤落去，嗱，小心啲啊，煲埋就大鑊啦。有個呢個防潮珠，所以小心啲。嗱，呢個大約半斤啦。嗱，我哋首先係咁浸佢幾分鐘先。嗱，去一去啲塵先。嗱，再講啦，綠豆佢有咁巴閉嘅解毒清熱嘅功能啦吓，咁佢相對咧就超級寒涼嘅。超級寒涼咧就有幾種人係唔飲得嘅，基本上吓。如果你手腳冰凍嘅，話有啲人咧比較弱嘅，咁你就唔好飲啦。同埋啲老人家同埋細路仔咧，咁你衡量啦，就算係飲咧都係好少嘅份量，因為飲咗即刻暈笪低仆親就大鑊啦。嗱，而家就倒咗啲污糟水先啦，沖一2次都唔緊要嘅，沖乾淨佢。嗱，煲呢個綠豆水咧，我哋用1.5升，嗱，呢度1杯就係500嘅，咁即係用3杯倒就得噶啦。咁煲埋咧都有每人有2，我哋4個人可以煲到成8杯普通杯嘅水嘅。嗱，仲有一樣嘢喎，基本上煲咗嘅綠豆咧，啲綠豆唔使食噶啦，其實係飲佢啲水就得噶啦。攞過嚟電飯煲就得啦。嗱，電飯煲咧一般都有個煲粥嘅功能嘅。嗱，煲粥2個鐘頭，咁佢2個鐘頭咧就煲得好嘅，即係煲粥都稀晒噶啦。咁2個鐘頭之後就飲得啦。如果你哋冇呢啲電子電飯煲咧，即係普通電飯煲咧，你就正常煲飯咁樣就得啦。即係正常咁煲飯，得煲滾咗之後焗多佢10分鐘就飲得啦，好嘅。嗱，煲好再同大家講。哇，煲好啦，嗱，2個鐘頭啱好啦，做好啦。嗱，睇大不得，哇，你睇下，嗱，用煲粥嘅功能就係咁啦。綠豆水用電飯煲煲咧就有呢個效果。如果大家用明火咧，冇呢個咁嘅色噶，因為佢都係淡色啲嘅。但係用明火咧，你煲10分鐘得噶。點解用電飯煲要煲2個鐘咧？因為係煲粥嘅功能啊嘛。用明火嘅咧，你唔需要煲咁耐嘅，甚至乎啲渣咧係唔需要食嘅。咁我都係建議大家用電飯煲去煲啦。嗱，你睇下啲渣，嗱，佢係已經出晒啦。其實呢個就等於綠豆粥啫。但係我哋而家係飲佢啲水嘅，因為綠豆好解毒嘅。佢哋韓國係叫做綠豆湯嘅。嗱，我哋呢個都其實就可以叫做綠豆湯嘅。嗱，你如果真係而家個空氣嘅環境，大家都知啦，記住啊，3種人係麻麻地嘅，手腳冰冷得好誇張嗰啲咧，好虛弱嗰啲咧，就自己睇住啦，飲唔飲老人啊、細路啊、孕婦啊呢一類咧，你衡量啦，唔係你飲咗之後暈低咧，你投訴我就死啦，所以我都要買個保障。但係如果你一般人咧飲呢啲咧，絕對冇問題。譬如而家咁飲一杯，你個喉嚨好唔舒服啊，吸咗一啲唔好嘅空氣啊嚇，而家成日都吸到，就算喺屋企都有機會吸到嘅。咁你飲一杯咧，你會發覺到真係有解毒功能嘅。
咁你聽朝嗱，譬如呢啲咁煲多咗嘅，你咪攤凍佢擺度咯，唔使擺入雪櫃噶啦，甚至乎擺入雪櫃都冇問題噶啦。呢2杯就係綠豆水，解毒功能無比嘅，話俾大家聽，乜嘢都冇，最簡單，建議大家用電飯煲煲就最方便啦比較真係冇得頂呢啲咁嘅綠豆水大家記住啦，呢個環境點解我突然間會煲綠豆水俾大家知咧？因為個喉嚨唔舒服，就係要呢個。大家可以上網睇下綠豆水嘅功效噶大家都要知道綠。